你冇聽錯，我都冇講錯，45萬嘅首期款咧就可以拿得一套上下有3層，兼且咧帶花園以及有裝修嘅別墅喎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今日 Rocky 咧就嚟到我哋斗門區啦，係位於我哋成個斗門嘅係一個核心片區嘅八蕉。去到我哋井岸嘅步行街咧，講緊就係10分鐘以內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到達啦。兼且咧，我哋附近有5大商圈啊，一個咧就係我哋大順嘅新都會啦。兼且咧去到招商花園城都係講緊5分鐘已經可以到達噶啦。去翻到我哋嘅華發商都以及過到關口咧，講緊係半粒鐘以內就可以通達。嗱，有興趣嘅街坊咧，而家跟住個鏡頭一路睇一睇佢嘅佈置啦。大家別墅見得多啦。大裝修嘅有冇見過呢？嗱，今次咧發展商啊，我哋呢個屋苑係叫做海逸假期花園啦，有天有地嘅，兼且係有裝修啊。今次嗱，呢個咧係一個入戶門，咁咧呢個係客跌嘅218平方嘅一個建築面積，咁用到嘅面積咧講緊有340平方。一樓咧係做咗一個大嘅客廳嘅一個設計啦，咁呢邊咧係一個公區嘅洗手間。咁跟住我哋一個步行嘅樓梯咧，就可以上到我哋2樓嘅一個生活區間啦。咁呢個咧都係一個會客廳嘅形式啦。見到未？成個一個 open 嘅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以及我哋大嘅會客餐廳。兼且咧，嗱呢邊咧同樣係做到一個套廁嘅一個設計啦。啲房間嘅佈置咧都非常之合理嘅。嗱，今次你見到呢啲裝修係有嘅，發展商係帶裝修發售出嚟嘅。再望一望呢邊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2樓嘅會客廳嘅公區洗手間啦。兼且我哋做到一個全落地玻璃個光線啦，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充足。咁上到我哋3樓啦，喺個休息嘅區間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以及我哋一個公子房。咁呢邊咧同樣都係大啲嘅一個舒適度高嘅一個設計啦，擺到尾巴牆，望出去嘅視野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呢邊咧特別奢侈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空間啦。主人房咧講緊用到嘅面積咧係超過50平方啦。大家見到未？擺到一個2米嘅大床，大嘅衣櫃，以及咧落地玻璃。咁旁邊咧，我哋同樣係又做咗一個衣帽間嘅設計啦。咁上邊咧，而家暫時未裝修住嘅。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私信我 Rocky 啦，我 send 第一手嘅資料俾到啲觀眾。呢個講緊 total 總數咧唔夠300個就可以落地嘅啦。今次咧首期款僅需要45萬起步就可以攞得一間。有興趣嘅私信聯絡我 Rocky，我發資料俾你哋。